好啦，又係新聞時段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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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新聞報導。佢啲新聞都係舊新聞嚟嘅，都係講緊啲俄烏戰爭啦，裏邊都係談到角色啦。咁啊，嗰個烏克蘭總統佢就想提議透過公投去定斷呢個巴克斯地區嘅前途。咁但係人哋俄羅斯打個地方啊嘛，啲公投人哋睬你都傻，即係唔係個巴克斯地區啲人睬你，係俄羅斯啲人睬你。佢都可能霸佔多個地方，仲公咩頭啦？咁但係即係戰爭就係戰爭。咁啊，你仲有咩講咧？經濟就下滑啦，呢啲都係唔使講點炒。今日貨幣又下跌啦，係黃金上升啦，即係資源股上升啦。咁呢啲都係呢個趨勢。咁我叫AI咧就俾啲好聽嘅新聞俾我啦，或者啲有樂趣嘅新聞俾我，咁佢就俾翻啲教育新聞俾我。咁但係其中一個 point 咧，我就睇到幾得意喎，咁我想同大家分享下，就係咩咧？就係呢個 AI 就會同動物聊天。咁以前咧嘅技術咧就未有呢個突破啦，即係未有 AI 之前啦。咁我哋人類同動物咧係有一個好生保嘅，即係你係有養狗養貓，我以前都養狗養貓。咁但係你可能都理解到佢嘅情緒啦，或者佢會理解到你情緒，但係大家係即係比較難啲交流啦。咁而家 AI 係點樣咧？而家 AI 就可以即係個技術就已經突破到，即係佢聽嗰個動物嘅叫聲就知道個動物係咩年齡啦，佢開心啦，唔開心啦，佢想做啲乜嘢。咁其實而家都有啲 Apps 係已經有嘅，咁我就未 download，因為我仲養小動物，嚟緊我可能會嘅。咁咧，但係即係我相信呢個 AI 呢個 Apps 或者呢啲即係幫你同動物溝通嘅 AI 嘅功能咧，咁就快已經完，即係突飛猛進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即係首先你信唔信先？即係例如咩動物傳心術啊，等等等啦。咁我係信嘅，本人我信。當然啦，你揾隻假烏龜，即係嗰個人明明裝佢啦，揾隻假烏龜嗰隻烏龜我都有嘅。咁你上到鏡，好似問米咁樣收得你錢或者出得鏡，冇理由乜都唔做嘅。咁裝佢嗰條友又過分嘅，或者即係你人哋攞心去做嗰件事，咁你真定假都好，你有心裝冇心咯。即係我覺得嗰件事係幾唔道德嘅。咁但係我哋講翻呢個 AI 呢個啱啱嘅正題先。首先你要理解嗰個動物佢都係一個有靈性嘅東西，咁佢都會想，即係如果佢有語言咧，佢表達得到啊，佢都想用語言去表達俾你。即係所以成日都講話狗仔係幾多歲小朋友啊？嗰啲雞鴨鵝有幾歲小朋友啊？其實佢都係有想食飯啦，佢都想屙屎啦，即係我哋人生或者動物啦，四大元素：食飯、屙屎、瞓覺同埋性交。咁佢都係想有呢啲咁嘅基本元素得到嘅。即係當然啦，佢受到威脅，佢都會叫啊！你唔好打我，你唔好殺我。不過你聽唔明啫嘛。即係例如我琴日經過街市，跟住嗰個即係賣雞嘅人捉住隻雞，咁隻雞喺度。即係佢叫得係好難聽嘅，即係佢唔係平時哥咁叫啦。咁佢捉住隻雞，即係你想象下，你自己嗰隻雞俾人捉住，你梗係咁叫噶啦。你聽明噶嘛？佢一定咁叫噶，係嘛？即係佢都係一個動物嚟噶嘛，佢靈性噶嘛，佢大概都知自己做啲乜嘢，大概知道自己都就係俾人殺噶啦。咁即係我希望就大家都。即係我哋唔好講呢個話題先啦，我哋先講 AI 同動物溝通啦。即係你哋愛惜身邊所有嘅花花草草或者動物之後，你試下嘗試同佢哋溝通。其實動物都好識同你哋溝通嘅，因為佢哋都知道你哋係唔同物種。即係我係狗，你係人，我係狗角度去望住一個人。咁佢可能佢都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，去視察到自己乜嘢。咁呢樣嘢好得意，即係等於人與人之間，我哋只係透過語言去溝通啫。但係如果
我哋將來生成到一個更加大嘅 AI 感應系統啦，即係我哋可以用我哋嘅心靈同 AI 溝通。咁我哋係唔需要同人講嘢㗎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外星人係唔需要講嘢。即係你睇好多記錄啊，或者嗰啲片段啦，或者嗰啲資訊啦，其實外星人係心靈感應㗎嘛。因為即係好似男人女人一個眼神，你知道佢哋諗乜，你知道想做乜。咁人我哋係退化咗，因為我哋靠把口。咁但係再之後嘅日子，我哋可能會啱啱我講完個 topic 啦，即係好多人都會越嚟越閉嘴。咁可能即係心靈嘅感應或者心靈嘅交流係更加重要啦。咁我都係好睇住呢個，即係我都係好着重呢個心靈交流。咁如果你或者任何人，你哋有任何心靈感應或者心靈交流嘅事實，又或者有啲咩 case 啊，你聽到之後你想分享嘅，都可以話俾我聽啦。咁我係好相信呢一方面嘅學説嘅。咁又或者你話我有個孖生姊妹，佢突然間跌親，跟住我突然間好痛。咁呢啲係如果你有啲咁嘅經歷或者有啲咁嘅分享嘅，咁歡迎話俾大家聽啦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先。咁如果聽到我講嘅覺得啱聽嘅，有道理嘅、合理嘅，又或者你有啲咩想分享翻俾我同埋其他網友嘅，咁就多啲分享同埋 share 啦。好啦，祝你有個美好嘅一日，再見。